咯呢一棟。嚇？飛機附近。邊個係飛機？飛機附。飛機附喺呢度，哦，可能對面喎。4號公園呢度。可能對面喎。喺佢隔離嘅啫喎。你影低佢啊！會唔會就係依座咧？呢座就係咯。嚇？4號公園啊嘛。係啊，應該。4號公園佢又寫下係僑宏咯。聽啊，佢就係寫僑宏咯。點解嘅？你出去影低啲。用翻啲長整嘅，用翻啲長整嘅傾。我企喺度啊！度靚啲先啦，度靚啲。得，唔靚啊！睇下。即係唔係我意思，我再度都唔靚啦。我幫你影一張，影一啲。你你挨我，掂住佢又好，咩都好。有啲天好啲咯，樹裝，因為冇嘢。係啊，有兩張㗎，你嗰個，你望下，你望埋另外一張先啦。好咯。你個樣好唔滿意喎。你覺得咧？你滿意咩？OK 啊。最緊要你滿意。你叫我度咗好耐得啦，已經。得啦，我翻嚟。咩？遮住少少面啦。咁樣咪得咯。我唔影你塊面㗎，但係又要影到你塊面嘅。唔影我塊面，影到我塊面即係點啊？望翻過嚟啊！係啦啊！你翻嚟處理啊！洗啦，洗啦，洗啦！